睇先啦，好閃啊！你哋今日一個拉丁舞嘅轉身咁樣係嘛？阿 Jack 轉個身呢個拉丁舞嘅轉身嚟咁樣，哇！犀利啊！佢 DB 嘅今日。唔係因為有啲人咧覺得剃頭對男士嚟講有啲驚喎，驚唔驚啊？即係剃咗啲頭髮生唔出嚟咁樣啊？呢樣就都唔怕嘅。梗係唔會啦，佢仲咁後生。咁啊係，唔怕㗎，同埋佢即係呢個另一種魅力嚟㗎嘛。呢個我見佢嘅頭型都好靚啊，咁樣，所以唔驚。OK，係啦，但係我想問下你啦 ，party 方面咧一定要靚㗎嘛？試過最靚嘅打扮去 party 係點樣嘅？扮人妖。一陣間你哋再出嚟咧，為我哋跳嗰班火辣辣嘅拉丁舞嘅時候咧，即係大家要落足眼力喎。好，呢個時間唔該晒你哋先。好，唔該晒，休息一陣，一陣間再見佢哋㗎。好啦，有乜用嘅？一路都唔話俾我聽究竟係點。好啦，而家咧急不及待要睇下先。好，犀利啊！哇，俾啲熱烈掌聲佢哋兩位啊！好，好，有請兩位上返台上面見到，hold 住影張靚相。好有型佢哋而家覺得兩位企喺上台上面啦。